朋友嚟揾你啊 Jasmine， 點解你？今次我知道你屋企真正嘅門口喺邊。你好傻啊！坐啊！唔錯啊。其實我知道你要走，你同你 say goodbye。Thanks。送俾你。好靚啊！你好叻啊！次次都贏。唔係，今次輸咗，但我一定會贏返。呢個當係頂，當係俾你、俾細佬同埋俾自己一頂。好 ，Desmond， 我信你。一路順風。Desmond， 我知道你其實唔中意借學校啲吉他嚟用，想自己有一支，送俾你啊！唔得，拎去啦！你彈得又好過我，又想自己作曲。多謝。一有機會，我一定會返嚟探你㗎。咁我攞定金牌。Promise。由 The Monkey 所唱出嘅 I Wanna Be Free。不過喺播出之前，節目要暫時中斷一下，交俾天文台播出一段特別嘅報告。天文台喺下午4時20分改掛10號風球，颱風會係正時速170海里，正面吹襲香港。I wanna be free, like the bluebirds flying by me, down the blue sea。成季睇收音機，打到嚟啦，幫我手啦！快啲啦，幫手啊你！這手這腳係咪未食白粉啊？我一早話咗啲門同門閂嗰度唔啱噶啦，仲駁嘴！你讀書咁叻啊，就唔使兩個肥佬啦！我肥 chemistry 用 history 唔係 geometry 啊！妖，唔好同我講英文，我最憎同我講英文啦！兩仔爺一人少句啦！考試嗰日我咪唔舒服，我會俾唔舒服，你識拉啊？而家我肥佬就得你唔開心咩？我仲唔開心過你啊！你想我老豆開心，你又打精神，唔好成日眼瞓，成日又暈。你兩仔爺收聲啦！風大雨大，夾到收檔板啦，嘿！
特啦！咪鬼打電話，123我孭佢醫院啦！醫生，你話我仔咩過多啊？白血球過多。咩叫白血球過多啊？即係血啊 ！cancer，你都冇得醫，咁啊唔係100%嘅，咁幾%啊？間中一個咁。唔會㗎，我仔好生猛㗎，唔會㗎。醫生，你係咪搞錯啊？呢度咧我有少少錢，你幫我驗多次啦。我哋驗得好清楚㗎啦，你個仔白血球增加得好快，而且集中個腦同埋脊椎，佢個腦同埋佢嘅身體都唔可以再操勞。我仔讀書好叻㗎，個腦唔操勞點得啊？我老實同你講，佢而家精神同埋體力根本集中唔到，操勞唔到。Assuming that pressure remains constant, a rise or drop in absolute temperature in a gas will result in a proportional rise or drop in the volume of the gas. Constant without a gas sees a 做咩翻嚟？咩？買宵夜俾你。宵夜？係啦，落嚟食啊，趁熱啊！哦。邊個國家嘅科學家發明發電機？拔萃男書院。英國科學家 Michael Faraday。啱嘅。好呀！中國歷代王朝中邊一個國度最大？拔萃男書院。周朝。啱。日俄戰爭喺邊一年爆發？聖士提反書院。1905年。錯，有冇第二間學校補答？英華女校。1904年。啱。而家問最後3條問題。紐約 Times Square 嘅正確中文譯名係乜嘢？聖士提反書院。時代廣場。錯。拔萃男書院。時報廣場。係啱嘅。攞年啊嘛！喺邊度？拔萃男書院。法律。時間過咗，有冇第二個補答？英華女校。佛羅倫斯。啱。中國邊個皇帝有10全老人嘅稱號？拔萃男書院。唐太宗。周文王。唔可以答2次，有邊位可以補答？聖士提反書院。乾隆王。啱嘅。第20屆校際杯問答總決賽冠軍係聖士提反書院。自從嗰次阿哥唔識答問題，阿爸阿媽就周圍問人點答，哋啲人都唔識答嘅，蠢到死。唔係啊，我講真嗰啲醫生啊。有一晚我仲偷聽到阿爸阿媽話要帶阿哥去北京問人啊。細佬，你做咩仲唔瞓啊？我要去北京，我要去北京玩。阿哥唔係去北京玩，阿哥去北京探細伯。點解細佬唔使探細叔伯嘅？哎呀，帶埋細佬去啦！你唔俾佢啊，得成日冤住佢老豆嘅咋？細佬嗰份大伯出啦。好嘢，好嘢，多謝大伯。哥，唔好再講咁多啦，一於咁話啦啊！好嘢，去北京咯！好嘢，去北京咯！
W U T 唔係 Z Y X T W。动金，师傅，嗰啲牙婆啊嘛，痛啊！心金翻嚟。呢個真係好多㗎，動金。哇！大動金。醫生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醫生！快點飛過去！別着急，讓我先看一下。醫生，救救他！求求你，救救他！醫生，你快點快慢，你快點！太晚了。嗰個人係咪死咗啊？好驚啊！唔驚，唔驚啊，細佬，阿哥喺度啊，唔驚。你話大個要學阿哥咁啊嘛，係咪？大膽啲，我哋一齊唔驚，好冇？大個咗，阿哥教你跑步，好冇？我哋一齊跑好快。嗱，而家我哋唔驚，我哋要望出去，好冇？一齊望出去，冇驚啊！我哋一齊望出去。我阿哥咁，乜都唔驚嘅。我哋一齊望出去，唔驚。你死啦！你今次你死啦！罗太太，我知道你大老远的从香港来，但是我必须老实告诉你，你儿子的病，对不起，我们无能为力。这笔钱，你拿回去吧。醫生，好嘢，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啦！過年新規矩就係咁噶啦，成條街都係咁噶啦。Hey kid, long time no see。白沙姐，睇咩啊？翻嚟啦。嗱，大社話每檔加20蚊。過時過節，一個綠衣就加5雞嘢啊！咁你真係趕住我啫。唔係我講嘅，係上頭講嘅。我喺深水埗擺檔擺咗10幾年啦，平少少得唔得啊？深水埗算平噶啦，你去問旺角油麻地度都揦你過你啊！咁我而家俾唔起啊嘛。咁你而家係咪話 no 啊？係嘅，我翻去同大社講，聽日廖仔部有人嚟幫你搬屋。我而家係話冇，唔係話唔到，得唔得？我度有啊！收錢幾多錢？一共65啊！ Hello， 聽住啦 ！Hello， 聽住啦 ！EZYXWVUTSRQPOFFLKJIHGFEDCBA 後尾阿哥就越嚟越眼瞓，越嚟越怕嘈，
就搬咗去醫院住。醫院嗰度好高，可以起身着校服。不過阿哥而家冇再返學啦，又好少起身。